家係晚上時間嘅8點幾，啱啱喺香港咧坐咗4個鐘頭直航機咧嚟到呢個日本嘅小松市，而家就喺小松車站附近咧揾咗一間餐廳咧，求其揾間餐廳咧食個晚飯，然後轉個頭咧就會去酒店嗰度 check in。其實小松市咧係真係冇乜嘢玩嘅，不過勝在咧就有香港嘅直航機過嚟，咁啊唔使話真係又轉嚟轉去啊搭 JR 咁麻煩，咁可以順便咧就玩埋隔離嘅可能加賀市啊、金澤啊嗰啲地方，日本嘅中部嘅其他城市。我哋咧會聽朝攞車喺小松市可能睇1-2個景點，然後先再直接揸車去金澤。我以為係飯嘅物體，點知嚟到原來係咁細兜，O咗嘴，又係唔多掂。大家望下佢燒到咧個肚呢度咧爛晒，個皮穿晒，哇！好乾啊，黐線嘅，超勁乾，喂唔掂喎，真係，喂今日出師不利啊！諗住求其揾間餐廳唔會服啦，點知第一單就已經即刻出事啊！等咗9個字嘅炒飯，仲衰過啲便利店嘅叮叮飯，真係幾服下嘅，所以我影咗個門口俾大家，大家記得認住佢。如果你哋真係嚟呢個地方咧，避開呢間餐廳，唔好入去食。第一晚揀呢間酒店冇乜特別，純粹就因為個地點好方便，喺小松站一行出嚟就會見到佢，行30秒就到噶啦。Reception 係用自助 check in 機，簡直係嗌人嘅好朋友。整體嚟講，間酒店望落都好新淨，什麼牙膏、牙刷、棉花棒都係擺大堂度自己搞掂，喺 public area 嘅位置仲有漫畫你睇同夾公仔機，仲有微波爐。如果食完晚飯唔飽，仲可以去7-11買叮叮。間房就中規中矩，都幾闊落同幾乾淨。不過張床咧都幾攰啊，所以第一晚瞓得唔係咁好。我個人比較有腰骨，唔中意瞓啲太腍嘅床褥。最過癮係間房有部 LG 衣服護理機，可以幫你啲衫消毒殺菌，都幾實用。因為去旅行都未必每日洗衫。Stay 呢間酒店嘅好處咧，就係 JR 站一行出嚟咧，同酒店之間就有一個景點，就係世界最大級工程車體驗館。如果有小朋友嘅話，直接建議 spend 半日時間。我身後呢架930E，淨係個車胎已經3.8米高，仲高過一架大型觀光巴士。全世界淨係得2間公司製造到咁大嘅車胎，一間喺法國，一間就喺日本。我哋趕時間，所以淨喺門口同呢2部巨車打咗卡就走啦。再喺小松車站呢間麵包鋪買咗啲麵包做早餐，都幾好食。路過可以幫襯下。哇！黐線真係好曬好熱啊！日本發生咩事啊？9月都仲唔曬，行呢條短嘅路。我覺得自己已經曬熟咗。今次咧，我哋係自駕遊，會揸去金澤啦，跟住然後去高山下呂，同埋最後咧就會翻去名古屋，跟住再搭飛機翻香港。好彩今次咧係真係 plan 咗係自駕遊，哇！因為原來咧9月嘅日本咧都仲係好熱好熱，今年咧佢哋係特別熱。而家咧就出發去金澤啦，而家已經係早上嘅10點3分，由小松出發揸車過去金澤咧，大概半個鐘頭左右。今日嘅行程咧都比較趕嘅，因為咧金澤其實都算係真係幾多嘢睇，建議大家咧最好 spend 2日時間喺嗰度。我哋咧就 plan 咗淨係得日半時間，咁所以咧就搞到成件事咧係有啲趕嘅。我哋到咗金澤21世紀美術館，就係身後面呢個靚圓形玻璃嘅建築物。去戶外咧都有啲展品嘅，呢個係其中一個，比我想象中大過好多。因為我睇相咧以為好細個，仲可以捐入去。裏面好型喎，出面好曬咧，呢個金屬吸咗熱咧，入到嚟呢度咧係再更加熱過出面，我覺得好改，出翻去啦。呢個咧就嗌過去咧，其他喇叭就會聽到你講嘢。試下嗌下睇下有冇人應我先。哦係喲！冇人應我，係喎，嗰邊喇叭都冇人。即係咁樣，呢個大好多喎。佢高過我。呢個泳池咧就係呢個美術館嘅重點展品，但係呢一部分咧係需要俾入場費先可以入去參觀，同埋咧泳池底咧係可以每人有5分鐘時間入去影相嘅。不過咧呢個更加之難。美術館裏面咧有啲展覽咧係要額外俾錢再買入場券嘅。不過咧如果你唔入去嗰啲展覽咧，就咁出面參觀咧，我覺得都值得兜個圈，但係就唔使預太多時間裏面。基本上我諗半個鐘左右咧就可以睇完㗎啦。假金箔雪糕，距離美術館5分鐘車程咧，就會嚟到呢一間金井金箔。呢一間咧就係當地嘅老字號金澤必食嘅呢個金箔雪糕，但係呢度係直情可以自己親手整。原來咧金箔都有分好多唔同嘅顏色，呢個咧係食用級嘅金箔。兩個好得意，唔知揀邊個好喎。呢個好多錢，呢個係招財貓，
金做嘅米田共。黐咗線，第一站買手信已經買咗17,000 yen，鋪頭裏面仲有一個好殘眼鋪滿晒金箔嘅水井。哇，好薄啊！哇，你見唔見好薄啊？哎呀，佢超薄超輕，哎呀失敗咗添，影咗個鏡頭就失敗咗添。哈哈，可能姐姐都睇唔過眼我整得咁樣衰，幫我補多張，等佢唔使咁樣衰做禿頭仔。我自己整嘅金箔雪糕，吹一吹佢即刻喐閃下閃下。不過雪糕本身都好好味，好重奶味。不過金箔咧本身係冇味嘅。如果就咁食金箔雪糕咧，呢度係600 yen。但係如果你想自己貼金箔，好似我頭先咁樣咧，呢個體驗咧就係880 yen。金澤係擁有日本傳統工藝水印嘅文化城市之一，而呢個博物館係展出咗超過100個顏色嘅水印吊燈。傳統嘅水印繩顏色咧唔係咁多選擇，而呢個博物館嘅創辦人咧喺創辦咗自己工作室之後咧，又創辦咗自己嘅自家品牌，打造咗超過200個顏色嘅水印繩，最後就變成而家咁色彩繽紛嘅博物館。入場費都只不過係500 yen，咁靚嚟打卡影下相都抵啦。教我哋近呢個咁樣影好靚喎！買門票嘅時候送咗張8折券，見佢啲書籤整得咁靚，我都買咗一個。鎖匙扣都唔錯，佢有唔同顏色嘅系列，咁你可以買翻去自己整。再易啲嘅買呢啲 DIY 包都得。嚟到金澤，如果想行街咧，就可以嚟金澤 JR 站隔離咧呢個大商場。呢個商場仲有一間好大嘅 Standard Products， 唔單止係冇遊客，連本地人都少。啱啱我就喺 Uniqlo 度買咗嘢，就係佢哋新出嘅 UV 遮。呢度實在太曬到頂唔順，即刻冚咁聲。今日第一日即刻去買咗把遮先。仲有 Loft 啊，呢個商場真係好齊，好多嘢停。好似嚟日本都好中意行 Loft，佢哋真係好多呢啲 QQ 嘅嘢。Loft 真係最齊最多款。出事啦！我喺呢度咧買咗900幾蚊港紙，差唔多成1000蚊嘅嘢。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同老公分開行動。見到佢啱啱落電梯，眼尾睄到佢，佢都買咗嘢。好大間 Cosme 啊！間壽司排長龍啊！我叫咗老公去排隊，然後我就去 shopping。咦，分頭行事可以慳翻時間。建議大家咧最好喺 Cosme 睇咗自己想買嘅嘢先，然後最後先去 North 嗰度，因為呢度嘅 Cosme 咧係可以退稅，但係咧 North 係冇嘅。我頭先咧就買咗 North 先，變咗冇得退稅，有少少浪揼嘅。同埋呢個商場咧消費滿2萬幾 yen 咧係有免費泊車2個半鐘頭，咁所以如果大家想買嘢咧有自駕遊嘅話咧，呢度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。好好食啊！好肚餓啊！耶！食啊！佢個三文魚好食過琴日嗰個好多。佢呢度嘅壽司咧係可以喺個 menu 點嘅時候咧揀埋師傅加 wasabi 定係唔加 wasabi。咁當然咧佢嗰張台咧都有 wasabi 擺喺度俾你自己加嘅。咁我頭先咧第一轉咧唔知咧唔覺意撳晒全部加 wasabi。阿師傅都幾重手，重頭戲試下呢個海膽先。佢個海膽軍艦咧係2件加埋1300 yen，咁即係除翻30零蚊港紙，但係個 quality 好 OK。跟住試下呢個蟹腳，呢個蟹腳唔係蟹柳嗰啲，真蟹腳嚟嘅。幾大嚿，好新鮮喎！個蟹肉都幾甜，啲貝殼類咧係真係好新鮮，好爽脆，係索聲咬落，一入口即刻溶啊！好正，好甘香嘅，食到俾佢散水。煙菇蟹膏，蟹膏實在太香太正啦！金澤嘅特產猴黑魚，魚肉唔係爽嗰啲魚咯，佢好似有陣煙燻咗嘅味啊！你食唔食得出？但係佢冇煙燻過，佢係就咁一件嘅魚生，唔算話真係好特別，係必食嗰種。My favorite 左口魚，每一次食壽司都要必食。咪香港嗰啲腍病病，呢個係爽脆嘅，好食。最後食咗11000 yen，以呢個質素嚟講非常之抵食，不過記得預留多啲時間排隊。
由江戶時代已經開始存在嘅東茶屋街。當年一般嘅屋咧只限制可以起一層，但係呢度嘅屋係有2層嘅，所以當時咧係備受注目。而呢度嘅另外一個特色咧就係屋出面呢啲木重籠啊，其實係一啲好有嘅木製格柵整成，佢令到屋裏面嘅人好清楚睇到街景，但係出面嘅人咧就好難睇到屋裏面啦。係結合咗茶屋文化同建築美學嘅特色。倫敦嘅山椒風味真係好得意啊！佢都畫啲無花果都特別 Q。我哋買一盒倫敦生蠔山椒風味，同埋一盒呢個熒光魷魚。行下發現咗呢間抹茶專門店，佢啲甜品咧好吸引，有銅鑼燒，跟住有呢啲應該係朱古力豆，仲有呢個蓮蓉蛋糕同埋 macaron， 全部都係抹茶嘅食品。個盒都整得好靚，真係送禮一流。天氣真係好熱，飲個冰嘅綠茶舒服。好濃，我會唔會今晚瞓唔着？而家已經5點幾，啱啱飲完一個太濃啦，完全食唔到銅鑼燒嘅綠茶味。但係佢個餡咧係食落好滑好滑，最好係食咗個銅鑼燒先至飲會好啲，因為個味係搶過㗎。好好彩啊！我哋啱啱買完出嚟，佢就閂門啦。如果大家想行呢個東茶老街咧，要早少少嚟，因為呢度啲鋪咧，啲老鋪咧，全部都係閂好早。而家5點幾咧，基本上成條街都閂晒，所以我哋聽朝先再嚟過。呢個地方盛產九谷燒呢個傳統工藝，連個扭蛋機都係專係扭九谷燒。如果自駕遊嘅話，大家可以泊低架車咧，去完頭先嗰個東茶屋街咧，就行一條大河嘅橋咧，就去到對面呢個主計丁茶屋街。咁佢都係一個幾有古色古香味道嘅一條街嚟嘅。呢邊啲街咧，佢係比起嗰邊再窄啲啊，所以如果揸私家車入咧係有啲困難嘅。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最好泊低架車咧，兩邊行晒咧，咁樣就會方便啲。夾到時間嘅話，盡量黃昏時間嚟，係別有一番風味。網上面見到呢張靚相，一眼已經震撼到我。櫻花季嚟應該係更加之靚。好大聲蟬聲啊！呢棵樹應該有幾隻蟬喺度，哇，超大聲！因為係自駕遊嘅關係，所以我哋每日去嘅地方都唔同。今晚我哋又轉酒店啦。今集係大城市，所以我哋揀住喺正市中心嘅酒店就最方便。超級大嘅間房，比起一般嘅酒店房大成倍啊！仲要誇張到可以擺2張凳，書台 area， 仲有一個 little pantry， 雪櫃、水煲全部都齊。個廁所同一般嘅差唔多咁大啦。總之間房就係超級大，可以開10個篋有得。專買手信有金箔嘅面膜、金箔嘅 skincare， 勁多，呢度好多款。呢啲盒都靚，呢個仲靚過頭先喺嗰個東茶屋街見到嗰個九谷燒嘅扭蛋。不過呢，佢收咗工就唔俾人扭啦，封咗部機啊，叫人哋聽日先再嚟。呢個係北陸新幹線10週年嘅款嚟嘅喎，睇下聽日會唔會再經過再嚟呢？晚餐就求其喺金澤車站揀咗呢間炸豬扒店，主打食倫敦豬肉，另外都有牛啊、雞啊、魚，另外仲有提供工具俾你即場自己磨芝麻汁，即磨真係特別香。我點咗炸豬扒餐，有湯有飯，佢個飯咧係可以揀芝麻飯或者白飯，然後個湯咧係勁多料喺裏面，睇落好吸引。老公咧就嗌咗魚，佢個豬扒咧就咁睇都炸得幾靚。啱好熟透，係少少粉紅色嘅，但係同咧名古屋上次食嗰間炸豬扒飯咧比較起上嚟咧，呢間嘅豬扒嘅肉咧就乾啲咁多，因為嗰間咧真係整得好食，係我暫時食過最好食嘅炸豬扒。呢間咧就如果冇比較嘅話咧，都覺得 OK 嘅，但係只不過因為我近期食過嗰間咧有比較有傷害，但係其實佢都唔差嘅，個魚幾好食，都仲係好 juicy 嘅，唔會話炸到好乾柴蟹濕咁樣。我個人覺得個魚咧好食過個豬扒。呢一日最後嘅景點就係由金澤必到嘅金澤車站同古門。巨大嘅木製古門係以日本嘅傳統小古為藍本，木柱嘅螺旋形態既沉穩又有纖細感。呢一種獨特嘅風格已經成為咗金澤市嘅當代象徵。而佢嘅後面金澤車站外邊呢個幾何圖形嘅玻璃屋頂有個名堂，叫做款待圓頂，一共有3019塊玻璃組合而成。因為金澤成日落雨同埋落雪，呢個玻璃屋頂意思就係幫一落車嘅旅客擋雨擋雪，所以就有呢個名啦。佢既可以擋雨，又可以日頭嘅時候俾陽光照射入嚟，結合咗歷史同埋現代嘅新舊共融理念。呢個曾經被評為全世界最靚嘅車站，好值得你嚟欣賞一下。